各位朋友，大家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黃梅芳。我係邱賢光。好歡迎大家今日能夠參與我哋呢個英國怡情雅聚嘅傳承呢個粵曲表演。今日就知道咧，大家咧或者嚟嗰陣時候咧，就路途好有啲困咗啦，因為咧好多聞説咧 MT 啊，今日唔係幾做，有啲地方係冇車，所以好多人咧都行嘅，係咪啊？有巴士做。我唔係好識搭巴士。我都唔識，不過唔緊要，總之有嚟就得啦。多謝你哋嘅捧場先。係啦，多謝大家。咁咧，我哋言歸正傳啦。咁樣咧，嗱，今日我哋有13首歌嚟介紹俾大家睇。其中咧有一首係彩唱嘅，我記得。另外咧壓軸嗰首咧就好大規模嘅，係有遠道而嚟嘅深圳嘅花旦非常之難得，可以咁講。係啦。佢哋過嚟咧就表演，同埋我哋一個資深嘅同學咧就一齊演唱7月7日啦。OK， 咁我哋講下講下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Gary， 點解你個鹹頭咁難講㗎？你個鹹頭好長㗎喎。咁其實咁嘅事緣咧就應該喺去年啊，呢個中英戲曲協會，咁佢哋就啱啱10週年，10週年咧，咁佢就邀請咗我同佢寫一封賀函。咁我寫咗封賀函俾佢之後咧，咁佢就問我應該用咩嘢 title 咧咁。因為我自己參與嘅社團就好多嘅，咁我話是但用一個啦。但係因為都係戲曲界嘅，咁佢就想用翻個戲曲嘅。咁佢咧就俾咗個係歐洲推廣大使我。係啦。咁當時我自己諗落去就好似好唔適合咁啊，因為佢哋主要係以京劇為主。咁我話不如咁啦，如果咁嘅話，不如加個嶺南落去啦，即係因為我哋始終都係粵曲粵劇，咁加埋嶺南咧就會好啲。所以結果咧就成功咗，由佢推薦。咁喺去年咧，我亦都翻過佛山統戰部。報道咗㗎啦，咁變咗而家咧就喺粵曲界咧就多咗個咁長嘅名。係啦，好長嘅銜頭啊！多謝。歐洲嶺南推廣大使。係啊，其實海報都有㗎啦。邱賢光先生。多謝。不如講下你啦 ，Winnie。我好恭喜你啦嚇！今年就做咗呢個係華人社區中心嘅新任主席。不如你講下你自己啦，好嗎？冇啦，多謝希望個個在座嘅觀眾同埋喺倫敦嘅華人盡力咁支持下我。如果我有啲做得唔係幾好嘅，多多指教。好謙虛喎，呢個主席嚇。好啦，我哋唔好嘥時間，因為大家都應該等得好心急㗎啦。我哋不如馬上開始，好嗎？第一首歌《文姬歸漢》，我諗在座咁多位觀眾都知道文姬歸漢嘅故仔，所以我都唔再講啦。係啊，咁今日演出嘅嘉賓呢？嚟頭梗係大啦。咁當然啦，第一首梗係一定要揾啲重量級嘅人嚟講啊。冇錯啦，咁嗰個梗係我哋嗰個怡情雅聚嘅社長余展文先生出嚟演繹左賢王。咁另外咧就係佢嘅拍檔咧就犀利咯。梗係啦。嚟自中國嘅閨秀唱家。係啦，佛山嘅閨秀。我正話咧臨急臨忙訪問下佢，我話阿思思啊，點解你唱歌咁靚嘅？嗰啲眼神又咁適合嗰啲曲詞啊！原來佢係演藝學院嘅學生嚟。所以咧，佢同埋仲有跟咗好多名師學習啦。咁咧
點解你哋聽下咧？你哋都有會同我有同感嘅。係啦，呢位就係曾燕詩小姐啦。不如我哋有請兩位出嚟好嗎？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大家展文先生同埋曾燕詩小姐。嗱，最後我提一提大家咧，你哋嘅手機麻煩你哋一係熄咗佢，一係就調到避震啊，就唔好喺度騷擾到或者影響到我哋大會嘅運作啊！多謝各位嘅合作，多謝。OK， 好，有請余展文先生、曾燕詩小姐。